風洞我有興趣睇喎，唔知會唔會開個風扇吹下我哋？佢入隧道口咧，佢唔容許前面有一個車頭嘅位置，要封死人。點解要影住我啫？其實好普通嘅食材嚟啫嘛。係咩？係啊，香港冇啊嘛。所以我唔俾佢合格啊！肥佬啊，再考過咧。好啦，我哋終於揸架 E9落 track， 我哋講咗成年㗎啦。前排我哋出咗個2日1夜嘅短 trip， 過咗關拎咗部廣汽嘅 E9 PHEV， 由深圳揸上去廣州喎。2日嘅行程都有唔少任務嘅，去咗廣汽嘅電池廠啦，同埋研究院，又實測咗放開雙手嘅半自動駕駛，之後仲去埋賽車場揸呢部 MPV 添，淋咗大家啦，由第一朝睇起，即刻去片。今日我哋會去唔同嘅地方，轉頭大家就會見到噶啦。咁然後咧，呢架車因為係 plug-in hybrid 咧，其實可以行超過1000公里嘅。我哋之前喺香港試車係冇乜可能咁樣去試啦。咁今次上嚟2日1夜，睇下佢個續航力係咪真係咁勁啦？依家 Kenneth 就喺度整備緊行裝。佢話 hi 喎，Edmond 唔見咗，Edmond 應該同我一齊出車嘅。咁龍 Sir 晏啲會將我哋嘅，轉頭見到佢噶啦。你而家做緊咩？記錄，唔係我 reset 嗰個行程。哦。咁啊咁慳油都係睇一睇啊！梗係小事啦。呢度直接揸上廣州噶咯喎。係啊，腰記啊！腰記飯店喺番禺嗰邊嘅。啊好食咁啊！要揸幾耐啊96公里1個半鐘度啦。咁你嚟噶咯喎。我嚟啊！我嚟啊！我嚟。好嘢，有人車我去食飯，咩都未做有飯食啦。我哋而家係用智能運動智能啦，梗係 hybrid 模式。係啊，自己計數啊。呢2日都會去好多地方。係啊，我聽安排嘅啫。係冇錯。咁首先我哋一陣食飯啦，食完飯之後咧就會去廣州嘅廣汽研究院入邊嗰度參觀下。係其實上年我去過一次，但係可能係啊，可能觀眾都未必好知，因為好多地方都唔行得。咁今次我哋咧就會去風洞。風洞係啦，冇錯，即係大陸嘅車廠其實唔係好多間，唔係好多嘅真係。有風洞都係一個象徵嚟嘅。咁對於你做車啊、設計嗰樣嘢都係一啲幫助啦。咁我哋會入去參觀下。啊風洞我有興趣睇喎，唔知會唔會開個風扇吹下我哋？咁我走先。你嘅風阻值係幾多？4D 0點幾多咧0.8幾咁然後聽日咧就過癮啦，我哋會揸過去廣東賽車場，小平嗰個啊。然後咧就會揸埋呢個E9落 track。嗯。E9喺賽車場度飛都真係冇乜諗過。合法㗎呢度，呢度合法㗎。自動巡航。你咪諗住等佢 cut 出嚟？係啊，我等佢 cut 出嚟啊！cut 啦，快啲 cut 啦！生命作賭注，佢識唔識啊？識，自己收佢油啦。係。依家時速都挨住100度啦。係啊。好似 engine 都冇着過。我唔覺佢有着咯。係啊。塞車中。叫我嘗試下呢個。係。俾人插到暈喎，你啲細插。我入隧道口咧，佢唔容許前面有一個車頭嘅位置，要封死人。我記得好耐之前唔知去邊啊，我哋去中環，佢咁話篤啊，唔好俾人插入嚟。我哋開個按摩嘅，呢部勁啊！呢部前後左右即係4張凳都有，按摩通風，全身舒展一下。幾樓啊？1樓啊！我哋第一集腰記飯店放飯啊！咁到底有啲咩食我係唔知嘅，聽聞係有啲山珍海味啊，古靈精怪嘢。有冇腎記咯？肺記咧？隱記。隱記。咩嚟㗎？禾蟲啊！禾蟲喎，你夠唔夠膽食啊？有啲啊。我都有啲驚。禾蟲啊！哇！我哋睇下龍 Sir 食禾蟲啊！你都見唔到係咩樣咁滯㗎啦？點解要影住我啫？其實好普通嘅食材嚟啫嘛。係咩？係啊，香港冇啊嘛。即係呢啲係家常便飯嚟㗎。呢個係番禺菜式啊。係啦，嗱一條條啊，真係貨真價實啊，真係蟲嚟嘅。
葱好唔好食？我食唔出味道，點解咧？我落咗好多胡椒粉，我試圖掩飾個真相。你覺得咧？我又覺得幾香喎，但係當然佢有好多香料喺裏邊。嚇，其實乜嘢係禾蟲味咧？可能真係成條拋落先知㗎。你食唔食到禾蟲嘅質地先？食到食到，你食到嘅食到嘅。我冇，我揀咬爛晒。即係吞佢㗎係啦，你吞佢嗰隻俾面。咁仲有邊味好食咧？你覺得？個雞都 OK 嘅。哦，乾壁雞啊，係啦，好似係麥芽糖撈雞再整嘅，係甜嘅咯，好甜嗰啲韓式炸雞嗰啲 friend 都幾 OK 嘅嚇。都比我想象中好嘅。我開頭諗嗰啲低俗喜劇啊，暴龍哥翻咗廣西食嗰啲咧，牛歡喜嗰啲 friend 嘅，冇咁野味，冇咁嘢係味，禾蟲好低級嘅，唔係咁容易食得到嘢味啦而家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咁都安心啲。係咯。好，我哋繼續下一個旅程。我哋進入咗廣汽嘅呢個恩bài電池工廠喎，冇人理我哋住喎，係啦，一片空曠啊，綠油油啊又。係咧，冇人翻工。龍 Sir 有冇去過國內嘅電池廠？第一次第一次啊！真係開心。哦，我知恩bài係咩意思啦。係咩意思？恩咩澎湃啊？哇！恩極睇下先。致恩極致更澎湃 IBT。我哋第一次行完電池廠有咩感想啊，龍 Sir？其實我哋大概都知道係點樣，嗯咁啊，但係實際見到操作咧，就震撼好多。好薄，係啊，非常薄。即係我過去嗰幾十年嘅工業嘅生涯咧，成日聽到呢啲幾多個 micron 啊，class 幾多嘅 clean room 啊呢啲咧，又聽翻啦。冚唪唥都翻返嚟。好在我收咗山啊，唔關我事啊。我哋第二站係廣汽嘅辦公大樓，應該係總部嚟嘅。我哋而家喺大堂，咁入邊就唔係好多地方可以影嘅啫。呢度可以影相，咁又有啲全新車喺度啦，有啲佢哋嘅科技嘅 demo 嘅設備喺度啦。你話好似咩話？好似商場咁大，好似商場，同埋好似科技。係跟住張碟擺晒出嚟，大家睇。咁一轉頭，我哋就會去同佢哋嘅副院長傾下偈咁。呢架叫做 UT，咁就如無意外咧，遲啲係會嚟香港嘅出油軚版。咁你就咁睇個 size 咧，我覺得同架比亞迪嘅凱旋差唔多啦，即係嗰類型嘅車啦。你估下大陸買幾錢？最平呢度，哇，69,800。其實我部電單車都唔係平咗好多啫。我呢架 S7咧係傳奇向往，即係廣汽加華為去做一個新嘅 product line 啦。呢部車好過癮喎，佢嘅頭燈咧有好多個玩法，你可以係咁變佢嗰啲圖案，呢個一隻眼咁樣咧，睄下睄下。參觀完研究院呢，我哋揸部最新嘅廣汽傳祺 M8 出去喎。嚴格嚟講就唔係我哋揸嘅，因為幾乎全程都係交俾部車自己嚟嘅。首次體驗一下由華為開發嘅乾坤自駕系統啦。咁當時就落住雨啦，仲要係放工時間，交通係有啲複雜嘅。老實一開始都幾驚啊！行咗一陣咧，就發覺套系統其實完全 handle 到呢啲狀況嘅避死車啊、cut 線啊、U-turn 掉頭，全部都做得幾果斷啊！cut 線嘅時候咧，仲識得好似人咁樣咧，伸少少出去試探下其他車，的確係幾叻嘅。不過略嫌揸法就相當 aggressive 啦，有啲似揾食司機嘅揸車方法咯。即係如果我做考牌官咧，呢架車咧係會 fail 嘅。 fail 嘅，太接近物體。其實大多數都揸得非常之好。佢喺路面個觀察上高啦，尤其是對架車嗰個操控咧，都係一啲非常之有經驗司機嘅水平。但係咧，可能係用車嘅文化啦、道路交通嘅習慣啦。當左邊有死車，佢過呢啲死車嘅時候咧，係應該要小心啲嘅，因為佢嗰個速度咧，我夠膽講咧，就係如果萬一真係個大車嘅車頭有人衝出嚟咧，應該得唔到嘅。啊！所以我唔俾佢合格啊！肥佬啊，再考過咧。你覺得似唔似Uber 司機嘅揸法？我喺香港未坐 Uber，係咩？但係咧就好似大陸嘅滴滴司機。激進。依家時間已經係夜晚7點半啦，我哋準備食飯。不過食飯之前咧，我就 recap 一下啦。剛才我哋其實去咗幾個地方嘅，雖然都唔係影咗好多嘢，因為有啲地方係禁止攝影啊。電池廠嚟講咧，
我好似第二次睇啦，但係今次佢講得比起上次詳細啲，同埋今次講廣東話，我聽得明多啲。咁佢做一啲電池嘅正負極啊，咁一啲好薄嘅嘢，好似一片紙石子咁樣。咁你了解到佢嘅成個結構，點樣為之一個蛋夾電池咧？就係接，跟住入咗落個金屬嘅鋁框入邊，又再做啲密封啊各樣嘢，咁都幾得意嘅。對於我了解電池係多啲。咁然後我哋就去咗風洞啦。風洞嚟講咧，其實就唔係即係間車廠都有嘅，比較有規模啊，或者一啲做跑車嘅車廠先有嘅。咁喺國內應該就如果係車廠自家擁有嘅風洞咧，暫時係得廣汽嘅。咁我哋入邊睇到一個1:1好大嘅一個窿啦。係呢位朋友冇去睇風洞，有冇後悔冇睇風洞？瘋癲嘅風，係佢係冇睇風洞，佢蝕底啦。不過我哋今日冇開風扇，因為開風扇係要3皮嘅1粒鐘。你同我講啊嘛，3皮嘢你揞啊嘛，我哋揞俾你咪得咯。下次我叫你資助我哋。我知咗你6皮嘢都得。開2個鐘，咁然後去咗研究院度同阿院長傾偈。一陣你問下龍 Sir，龍 Sir 同埋院長傾咗好耐。副院長，早晨啊，瞓咗一晚，第二朝咧，我哋準備出發去肇慶嘅賽車場啦。咁呢間係我哋尋晚 check in 嘅酒店，都幾夜先嚟到嘅，夜晚黑掹掹10點鐘。不如俾大家睇下，都幾靚嘅，一個都幾大嘅露台喎，仲有個浴池添，唔知有冇溫泉嘅。最正咧係出邊可以望到我哋泊嗰架車，我哋架廣汽 E9就喺呢度啦。然後我哋睇下間房啦。一個大廳，好大啊！3邊落床嘅 king size， 大電視啦。我尋晚喺度睇 NBA。咁呢邊咧，另一個空間啦，浴室、廁所都相當大，我諗有400-500尺應該。尋晚仲好貼心咁送咗樽糖水俾我哋飲添。大概就係咁樣，都幾靚仔，比我想象中出色嘅間酒店。好啦，我哋落去食早餐，晏啲去賽車場玩。幾分鐘都離開。嗱，各位觀眾，我哋而家咧就離開尋晚番禺嘅酒店，前往廣東國際賽車場落場揸呢個 E9啦。你覺得同你上次喺香港試分別大唔大咧？上次都講到明係 demo 嚟嘅。OK，咁所以啲引擎着嘅時候噪音好大。哦，但係今次揸咁耐，我又唔覺得係 engine 重，同埋開頭我哋攞車嘅時候電量高70幾80、70幾咯，係咁都 keep 住 EV mode 係好長時間。即係尋日我哋行到過百公里，佢都仲可以行緊個 EV mode。係。暫時行咗146公里，4.1 litre 去100公里，咁即係大概25公里咯，一升油。咁都 OK 喎。佢有個 feature 好得意，我唔知香港版有冇咩，就係例如我打燈啦，盲點係有車嘅。係。咁佢除咗側邊個門邊係會閃閃下提你，張凳係會震㗎。我左手邊呢個 pad 係會震嘅。如果打右燈咧，就右手邊震。係啊。因為我坐乘客位就冇啦，你冇㗎，係啊，我已經反覆試驗咗啦。其實行 highway 啊，咁樣行幾廿公里，我覺得係幾舒服嘅，超舒服。係啦。不過我哋落咗市區，去咗琴日一啲鄉下少少，個地冇咁靚嘅環境咧，你就會 feel 到車底嘅一啲 feedback 都幾清晰入到個車廂。佢係有啲嘢傳咗入嚟車廂。係啦。但係佢又唔係嗰種好不適嗰種感覺。都唔係嘅，但係你知道咯。係知道㗎。咁 Sir， 你尋日喺廣汽研究院同阿張帆副院長傾咗好耐喎。係啊。你哋傾咗啲咩咧？咁好傾嘅。人多嘅時候，我哋傾啲大問題啦。係啊。我見你捉埋佢一邊，再傾咗好耐嘛。人少嘅時候咧，我捉埋佢問一啲咧，我心裏邊想問嘅問題好耐㗎啦。係。就係電動車係咪真係用伸縮門咧？隱閉門究竟個封咗好得幾多咧？係。定係傳統嘅門又有一定嘅擁躉啊？大家又覺得佢安全啲，咁我應該點睇咧？佢覺得係，儘管嗰個 aerodynamic未必一定係好亮麗。咁但係今時今日隱蔽式門咧，佢覺得行埋去開門，
有一個儀式感啊。今時今日嘅用車同上一代嘅用車唔一樣，上一代嘅用車咧係好講實用性啊、practical 啊、安全啊，乜嘢都係 number one 嘅。但係今時今日嘅車咧，所有嘅嘢咧好多都交咗俾個系統度做。一個揸車嘅人咧，同一個用車嘅人嘅心態同以前係唔一樣。咁呢個我聽完之後咧，都影響咗我嘅諗法嘅，即係可能我都要調整一下我嘅思想啊！我太過保守，太過說服到你嘅，說服到你嘅係嘛？經過個半鐘度啦，好大雨嘅高速公路之後咧，我哋終於嚟到肇慶嘅廣東國際賽車場啦！我最期待咧就係揸架 E9，即係 MPV 落 track， 呢個係成個行程嘅 highlight 嚟嘅。轉頭我哋應該3個都會試下，到時我哋睇下究竟一架 MPV 即係佢喺賽道嘅表現係點嘅咧？我冇乜期待，但係我想玩咯，覺得應該會好過癮。好啦，我哋終於揸架 E9 落 track， 我哋講咗成年㗎啦，揸 MPV 啊，今次行程嘅關鍵得唔得㗎？唔知啊，好濕啊條路。前面嗰架係阿龍 Sir 嘅車嚟嘅，好似 OK 喎，感覺都尚算平穩嘅。雖然我哋而家係好克制咁樣行個速度。哇！ABS 啊，好似出咗 ABS 喎。係啊，嗱，唔好掉頭啊，大佬。冇試過啊。哇！呢個八甲彎你都有30幾喎。唔得，但係唔可以篤油，係咁 spin 啊個頭。但係都比我想象中好嘅咯喎。比你想象中好啊。喂，幾平穩喎，雖然你速度唔算好快。係啊，喺賽道揸 MPV 咧，係完全另一種感覺嚟。其實我都冇乜點試過。都唔知邊個牌收好啊而家。哇！剎唔剎到啊，大佬？剎到。但係而家我哋所有嘅安全系統都着晒噶嘛。係。咁佢係咪截得你好犀利一截油？又唔係嘅，但係佢個頭唔可以俾油嘅，唔可以俾住嗱，差唔多回得好開始啦。哎呀，係啊，其實都唔得㗎，有啲 spin 啊，已經見到你。係咪感覺冇你幻想中咁差嘅情況？都冇想象中咁差。一來頭轆車又易揸啲咧。係㗎，即係喺濕滑地頭轆車最多咪推出去咯。係啊，個 limit 易穩啲嘅。係啦，只要你夠慢就轉到啦。縮油回一回。係啦。你俾油嘅時候，亦都唔會話突然間個尾咁發一發噶嘛，唔係好似你屋車咁。喂，我坐中間咧，係咩感覺咧？其實好平穩嘅喎。我感覺都好斯文。係咯。嗱，唔信我，你一路轉彎，一路飲水。個咪防唔防水嘅？請問？應該防啩。哇！剎唔到啦。得啦。但係個直嗰個線道仲係直喎，你嘅車。係啊，即係佢唔會撩啊，冇乜電啊。嗱，你最多咪有得去推咯，掉咯，一路掉啦，一路掉咯，推。話都84嘅喎，可能85都有喎，可以。應該上到嘅，應該上到。因為我早咗收啊。係啊，一出咗隻彎，入到直路就可以進入嘅。係啊，佢個 engine 同埋個摩打就一定係同時出力㗎啦。係啦，我哋而家電量就唔係情報高嘅，同埋佢有2級嘅波箱喺度嘅，就唔係豐田嗰種嘅 ECVT 嚟嘅。係啊，即係佢每逢用 engine 去行嘅時候，其實會有2段嘅。咁你通常剔單深油，咁佢就會起油，之後就會再轉一個高少少嘅波。不過最關鍵都係頭轆嘅佢。冇錯，最多你唔快得啫咁解啫。係啊。請集中注意力啊！我已經好集中㗎，係佢好集中。啊，真係有啲意外喎啲計嘅，仲諗住有好多戲劇效果添，係冇嘅，原來係冇嘅。我諗住會反車。其實我哎呀，唔係好驚嚇，我哋覺得係嘛？唔驚嚇，一啲都唔驚。頭先坐架勁嚇啲。哇，好跣啊！就咁直路起步都跣啊！我喺 YouTube 片度睇過啲人揸啲跑道啦，就算係好天啊，揸嗰啲咁樣嘅 FD2啊，佢哋好多彎都係40嘅啫。差唔多啦，因為真係慢彎多啊。好氣有住啊！力就好過我架好多，但係轉彎好似我嗰架好啲啊。尤其是彎中地有咧，我架哎呀都叫4驅啦。係，同埋佢 engine 冇咁好力啊。
好 speed 啊！架車夠慢啦，啊，鬆俾你轉彎就轉得到㗎啦。係啊。喂，呢個係一個幾好嘅頭碌車教學嚟喎嚇。係啊，我揸呢個好揸過我架 Alphard 好多，始終佢夠力啊，起步夠力啊。係啊，但係你嗰架有4驅喎。係，我嗰個轉彎係好轉啲嘅，但係一轉完彎之後架車冇力啦，係，就變咗唔好玩喺度。啊，呢架都有啲速度㗎，呢架。係啊，呢個係夠力㗎。即係唯一就係你轉彎咪早啲得到有咁慢得咁慢。係啦。哇！睇翻先。你個頭套都相當核突啊！不如你除埋個頭套。點啊？今日呢個經驗咧係好有趣嘅，因為咧我係揸2架不同嘅 MPV 啊，我自己嗰架電佛啦，呢一架亦都係一架 plug-in hybrid 嘅 MPV 啦。係。咁我嗰架咧係有電4驅啦，而呢一架咧佢係核頭碌嘅啫。咁咧就好明顯，即係一個活生生嘅教科書嚟嘅。彎裏邊咧，我自己嗰架電4驅咧有少少優勢嘅，但係轉完彎之後咧，一比有咧就兩個世界嚟嘅。呢架就又快又正，啜一聲咁樣。所以頭先我做工作車嘅時候咧，我帶住你行噶嘛。係啊。我就轉彎嘅時候，咦？點解你跟唔上啊？我想睇下使唔使收一收等你咧？點轉完個彎，啜一聲你就嚟嘅。我係必須要好慢啊，大佬。今日呢條路咧係好適合試車㗎，真係你所有嘅嘢全部放大晒嘅。下晝試呢2架MPV 都係 hybrid， 但係唔同世代啦，唔同品種啦，唔同設計啦，即係得到一個好鮮明嘅對比嘅，真係好好玩今日。呢一個 hybrid 係一個好新鮮嘅 hybrid， 係應該係冇同類嘅東西。呢個係佢自己新嘅設計嚟。當佢喺 hybrid 嘅時候，佢如果係engine 傳動嘅話咧，佢係有個2級波箱。係咁就好凌厲，因為 engine 再落個低波，再加埋摩打，係啊，唔少嘢㗎。係啊。好啦，咁你唞一陣先啦，心跳仲未停啊。OK。佢笑得唔開心，笑得好開心喎！收咗我哋115蚊，怪得佢笑得唔開心啦，相當開心。總結一下我哋呢個2日1夜行咗幾遠？哇，440幾公里佢行咗，都行咗咁多。對通常嚟講可能唔係好多嘅，都只係佢一夜可以曬500-600公里噶嘛。好簡單，好濕碎嘅事。係啊，但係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哇，2日400幾好多咯喎。好似我哋2個 share 揸啫。6.4呢100公里，你覺得咧？都 OK 啊，因為包括我哋係啊，仲有我哋喺賽車場係咁轟佢喎。係啊，有載人載行李。係啊，哇6.4真係幾慳。我哋游翻嚟呢個油站。唔該晒啊！唔該。我哋就翻屋企啦。收工啊！係啊。嗱，2日嘅行程就咁完成啦。雖然時間有啲短，天氣都麻麻地嘅啫，但係成 team 人出去拍嘢都幾好玩嘅。希望下次可以去遠啲玩耐啲啦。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哋嘅片咧，記得撳埋 subscribe 啦，亦都要多謝一直支持我哋嘅會員朋友。下條片見啦！